一隻啱啱 spin off 出嚟嘅股票，我喺隻股票係連續賺咗2日10%，每日袋20萬。呢個交易背後嘅原理係點呢？交易嘅股票係587，佢係喺586海螺創業 spin off 出嚟，然後喺3月30日2022年上市，開市價係10蚊，開咗市冇幾耐就好快炒到15，然後就玩完 over the day 由15蚊慢慢跌到落12，去到臨收市之前，有人好重手咁拋貨，由12蚊懟到落10，見到臨收市嗰個重手拋貨就 alert 咗啦，因為成交咁大，背後一定有原因嘅。而點解一隻啱啱 spin off 出嚟嘅股票一上市就會俾人重手沽呢？有時嘅原因係因為揸住呢隻股票嘅人冇得揸住佢。咩意思呢？你諗下，呢隻857原先係喺856度 spin off 出嚟嘅，咁投資落856嗰啲人唔一定想揸住857呢間新嘅公司。機構投資者，例如一啲 passive investing 嘅 ETF， 即係純粹跟住個 index 買嘢嘅 ETF， 或者就算係 institution 嘅 investors， 佢哋有時會有個 minimum 嘅 market cap 嘅投資 requirements。如果呢隻新 spin off 出嚟嘅857個市值唔夠大嘅話，咁呢啲機構投資者咧就被逼要沽佢噶啦。而當我見到呢個新上市、新 spin off 出嚟上市嘅股票，去到第一日收市之前咁樣重手俾人沽呢，我會諗起咩呢？就係背後有啲機構投資者一定要抌咗佢，佢哋唔理咩價錢，總之一定要抌咗佢，咁樣就會造成呢一個效果。而我哋可以推測佢哋沽嘅原因，唔係同呢間公司有 relation 嘅原因，即係唔係因為佢睇差呢間公司，所以佢哋拋棄呢隻股票，係純粹因為佢哋嘅基金冇得揸住佢，所以就要沽出嚟。咁喺啲情況就會 create 一個機會俾我哋低撈隻股票，可以長揸，可以 swing trade， 我就選擇做 day trade。但係我哋點知佢跌到幾多先至算平呢？喺呢方面，我哋可以參考翻佢 spin off 出嚟嗰隻股票，即係856就喺3月21日2022年 ex-div 嘅 ex 呢個 spin off， 即係如果你係3月21日或以後先至買呢隻股票呢，就唔會攞到佢 spin off 出嚟嘅857。所以如果我哋睇3月21日同埋3月21日之前個交易日佢嘅收市價，呢個分別就係市場 imply 緊個 spin off 嘅價值。嗱，咁睇下856嗰幾日佢嘅價錢點樣喐啦。除夕日之前，即係3月21日之前嗰日，即係佢之前個禮拜5 3月18日啦，佢嘅收市價係38.2嘅。然後去到禮拜一，即係3月21日，佢嘅收市價咧就跌到26.85，跌咗11個3毫5。去到禮拜二咧跌到23個1添，再跌多3個幾，即係 total 禮拜一同禮拜二總共係跌咗14蚊有多。而喺呢幾日，呢隻856嘅股票唯一嘅改變咧，就係個 ex-div， 即係個 ex-spin off 係有冇揸住857呢間公司喺裡面。所以從佢嘅股價嘅喐動，我哋就可以推測究竟佢 spin off 出嚟嘅857個市場 imply 緊佢值幾錢呢？而我哋再睇埋恒生指數嗰幾日個走勢有冇特別？例如如果恒指嗰日係跌咗10% 嘅話，咁呢隻股票跌10% 就唔係好出奇。但係當我哋睇翻恒指喺21同埋22日嗰2日 overall 咧係升嘅，所以就唔關個大市跌，所以令到呢隻856跌，而係因為佢 ex-spin off 除夕日過咗啦。OK， 咁我哋而家心目中有個 roughly 有個 idea， 呢隻857個 fair value 係幾多？就係大概14蚊。所以當857第一日上市，一開始嗰時10蚊，然後好快升到15咧，呢個升到15嘅價錢係好合理嘅。嗰個15就係佢喺禮拜一同禮拜二加埋跌咗嘅，跟住佢由15蚊跌到10蚊收市咧，呢度就唔合理啦。咁我留意到呢件事之後，跟住嗰日即係3月31日857第二日上市，我由開市嗰刻就睇住佢，睇下啲重嘅 sellers 有冇出翻嚟要壓隻股票，因為要拋棄啲貨嘛，佢唔可以揸住呢隻857，所以無論咩價錢佢哋都要抌咗佢。而開市之後呢，佢哋又喺度。咁當我見到佢哋朝頭早佢哋喺個市場度唔理咩價都沽隻股票嘅話，
即係個 bid 係低幾格甚至10幾格，佢哋都懟嘅話，咁我就知道呢種 selling 係唔合理嘅。可能佢哋抌咗落個 algo， 即係抌咗落啲機度，係跟住波嚟咁沽。而同時我心目中覺得呢隻股票嘅 fair value 係14蚊，就算打個折都10蚊啦。所以當佢跌到8蚊同埋再下啲7蚊嗰時呢，我就唔介意撈佢。即係如果調轉我心裏面冇個 fair value 嘅話，我唔知隻股票值幾多呢。咁佢由10蚊跌到7蚊，我都唔會夠膽撈佢，因為我點知佢唔係值5蚊呢？做呢種交易呢，就要睇 level 2嘅 time and sales， 即係所謂嘅 tape action。睇圖都唔夠快，因為睇圖你最快校到30秒一個 candlestick， 但係淨係睇圖你睇唔到啲 sellers 佢有幾 aggressive， 佢擠啲 offers 有幾大，佢係咪懟緊啲 bid 嚟去放緊喺度？所以做呢個交易呢，就一定要有 level 2睇到個 time and sales。撈完底啦，隻股票開始反彈，我再加貨。最低呢，我係撈咗7個半，跟住升到8蚊加貨，升到8個4再買。因為當時個 seller 係唔喺個市場度，已經見唔到佢啦。一開始嗰時呢，佢係10萬咁懟落去嘅，跟住見咗底之後反彈就唔見咗個 sellers， 啲 office 剩翻幾千股，升到9蚊嗰時，見到啲 seller 開始出翻嚟。咁當時我 average price 係8蚊，所以賺咗10%。咁嗰度就開始 take 啲 profit， 然後再擠啲 office 係高啲9個半啊，差唔多10蚊。因為之前嗰一個收市價係10啦，所以我就唔太貪心，唔預佢一定會升穿琴日個收市價。玩完第一轉，佢由10個幾跌翻落9蚊呢，我就撈咗啲，諗住佢再反彈，但係呢個唔成功，最尾呢係 cut loss 咁走。不過 overall 嗰日係賺咗10% 又多。我個注碼呢係200萬，然後個 P&L 喺右上角就見到賺咗20萬。嗰日最後嘅走勢係咁樣，我 cut 咗 position 之後，佢係繼續升，最尾收市呢又係升翻去10蚊。但係因為 time zone 嘅問題，我已經瞓咗覺，所以就冇 trade 到晏晝嗰段啦。然後去到再跟住一日，即係4月1日啦，我就再留意多佢一次，嗰個 sellers 會唔會又係咁 irrational 咁樣拋棄啲股票呢？今次我就準備好做咗 screen record 俾大家睇成個過程係點樣嘅。喺3月31日，即係上市之後嘅第2日，佢嘅收市價係9個8。去到第3日，即係4月1日，佢開市之前，即係個 opening auction， 佢嘅 matching 呢係9個2毫2，即係又 match 低咯。然後個 offers 係好厚，見到 offers 呢最大係 JP Morgan， 頭嗰幾行呢都係 JP Morgan 嚟嘅，即係啲大行又沽。通常大行背後嘅客人呢，就係啲機構投資者，例如冇得揸住857呢隻股票嘅基金。喺呢個 screen recording 嘅右下角你就見到個時間啦，香港時間，而左下角呢，就係857嘅intraday chart， 而家未開市嘅，所以 show 出嚟嘅呢個圖呢，係之前嗰日，咁你見到同頭先嗰個 pattern 係一樣啦。我之後早買咗，升到10蚊沽，然後跌到9蚊再買，然後去到8個幾9蚊就 cut 咗 loss， 然後我瞓覺之後呢，佢升翻去9個8，跟住我跳少少時間，跳到而家9點19分，同開市仲有1分鐘，見到而家呢個 office 仲係好厚嘅，有700萬股 bid set 得200萬，所以個 sellers 又出嚟啦，咁就透露咗俾我知我要更加留意隻股票，因為又有機會賺錢。我最想見到係咩呢？就係個沽家將佢嘅沽盤擠落個 algo 度，而個 algo 呢就唔理咩價都對，咁就有機會。如果冇 bid 嘅話，即係個市場啲 bid 太薄啊，或者冇 bid 呢，就算嗰個 bid 係低幾格，即係低咗可能50個 basis point 啊，甚至低1%，佢都對。呢啲情況買到呢就好 juicy 啦。一度睇佢開始，一度解釋我個 set up。當我 day trade 嗰時，我 focus 落嗰隻股票呢個圖就會最大啦。然後有去個 level 2嘅 market depth 喺度，然後喺側邊就會擺新聞啦。然後下邊呢度就係大市嘅走勢，例如恒生指數啲 macro 嘅 assets， 例如債券、黃金、石油、Nasdaq、S&P、日本同埋上海市場加埋外匯。因為我想一度 trade 嗰時，一度知道個大市嘅走勢。In case 有咩突發嘅話，我要改變個策略。OK， 咁去到9點20分啦，差唔多 match 個 opening print。而家其實都定咗噶啦，9個2毫2係開市價，個 offers 咧係大好多，即係個 seller 又出翻嚟啦。主要個最大嘅 selling 嘅 broker 係 JP Morgan，buying 嗰邊咧就係 CLSA。
咁opening 咧就係9:20至到9:21中間呢段時間 randomly match 嘅，跟住 continuous trading 即係平時我哋講嘅股市咧就9點半開始，所以喺跟住嗰10分鐘咧就可以唞一唞，準備一下飲杯水先。你見到去到呢個時候嗰時，雖然隻股票係 open 9.2毫二啦，低過琴日嘅9毫8少少，但我係未做任何嘅 purchase， 我未買隻股票，因為我唔知道佢會跌幾多嘛。我要等佢開市之後，睇住嗰個 time and sales 個 tape， 睇下啲 sellers 有幾強，先至做個決定。咁而家我就 fast forward 啦，跳到去9:30開市啦。我準備定條飛先。嗱，睇下嗰啲 bid 同埋 offer 嚇，好大嘅而家10幾萬，哇！由9蚊打到去8個半啦。個 seller 幾大？40萬股，再打8個4。睇下個 seller JP Morgan 啦 ，SocGen。好明顯今日個 seller 又翻嚟。尋日之後早8個1係個 support， 咁而家我就擺定啲喺嗰度高啲啦，8個1毫4，比現時個價8個半仲低成3毫子嘅。跟住睇住個 bid 啊嚇，個 sellers 好 aggressive， 由8個5 bid 一對穿咗頭嘅 bid 就去到8個1毫4啦，因為冇人喺下邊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8個5 bid 樓下咧係冇第二啲 bid 咋，冇8個4，冇8個3，冇8個2，下一個咧就係我個8個1毫4啦。邊個懟完8個半，然後唔等一等就懟8個1毫4咧？呢個就真係傻嘅 seller 啦，或者一個好心急嘅 seller， 或者係一個 algo 係純粹跟住 volume 嘅 trade。我今日個交易咧，其中一部分就係 take advantage of 呢啲咁嘅唔用腦嘅 sellers。明明個市價係8個半嘅，佢因為逼住要沽盤，佢連8個1毫4，即係低咗成3毫半，即係成4% 都對喎。咁仲未完㗎，我哋繼續睇。我個8個1毫4 bid 俾人對咗之後，隻嘢就反彈咗啲啦，有啲 buyer 出翻嚟啦，8個4啊，8個5都 bid 啦，跟住繼續玩啦。我就準備定下條飛，擠定睇7蚊先，即係 in case 佢即係跌到7蚊，應該唔會㗎，冇理由咁傻㗎嘛。但係擠定喺度，同埋另一個好處咧就係擠定喺度，我覺得 adjust 個價嗰個速度係快過 raise 條新嘅飛出嚟。Zoom in 啲俾大家睇清楚，而家仲係8個半嘅，對啦，出翻嚟個 bid 20萬，跟住冇咗，sell 隊哇隊到8蚊，7個7個6，7個7個1，7個6，7個2，我停咗 video 去，你見唔見到啊？佢本身由8個半嘅 trade 緊，跟住個 seller 因為太 aggressive， 隊咗最高嗰幾個 bid 之後，下邊冇 bid 啦，即係隊完8個4、8個3、8個2，跟住冇咯，下一個就去到7個幾，跟住去到7個3，即係低咗成1個幾，1蚊多啲，10幾個 percent， 低咗10個 percent 又多，去繼續沽嘅，呢啲 sellers 應該唔會係人啩？啱啱嗰段片係冇 fast forward， 係正常速度，睇下個市場可以喐得幾快。例如我哋睇而家個 offer side 係有咩 brokers 咧？有 Jefferies 啦，跟住 JP SocGen，OK 又係 JP SocGen， 我諗佢哋即係抌咗個機度沽噶啦。我個 bid 就喺7個1毫5，太低啦，要過高啲先，去翻7毫5，咁至少攞啲貨，呢度買翻7萬股啦。然後再擺多個 bid 出去，擠7個1 ，in case 佢咁傻，再對低啲，會唔會呢？而家升翻7個7，應該唔會噶啦。見到 buyers 都出嚟掃貨，因為佢都知道個市場有第二啲人知道呢個 sellers 係即係唔係諗緊嘢。喺段時間我又擠定個 bid 低啲啦，6個1啦，in case 佢跌到咁低。同埋我嚟方便我，如果想 adjust 嘅話，可以快過 create 一條新嘅飛出嚟。嗱，咁喺呢段時間我驚唔驚呢？我第一注係8個幾買，跟住第二注7個半，而家個股價係7個8，同我 average price 係差唔多嘅。我驚唔驚佢再跌呢？又唔係好驚，因為我心裏面知道佢嘅 fair value 大概係14蚊，打咗個折，我當佢10蚊啦。咁仲有成20個 percent upside 喺度。好似發生咗好多嘢，但其實而家仲係9:32啫，開咗市2分鐘，已經有咁多 action 啦。而家上翻8蚊，咁我 mark to market 就賺緊2萬蚊。但係我就覺得佢
有機會升翻去10蚊，至少9.8，好似琴日收市咁啦。咁我又唔一定咁貪心等到咁高嘅，睇下我瞓覺之前佢個價錢點咯。因為除非我即係等到4點先瞓嘅啫，如果唔係，我一係就係擠定啲 limit order，如果唔係就係啲 stop order。但係呢隻股票比較波動啦，同埋個成交嗰個 market depth 唔一定喺度，所以就我唔想擠咁多落一個 stop order 度，我費事到時俾人 trigger 咗個 stop 之後，跟住就我做個傻仔，對隻股票對低幾價啊嘛。嗱，講多1分鐘之後，而家去到8.2啦，咁 mark to market 賺緊5萬。OK， 咁而家開始諗嗰個 exit strategy 啦。而家 OK， 我諗緊兩樣嘢，就係個 sellers 沽完未咧？喺呢方面，我會睇住個 market depth 啦，即係個 level 2嗰啲大嘅 brokers，例如 JP、SocGen 係咪仲喺度，同埋有啲大嘅 offers 咧？個答案係有嘅，佢哋仲喺個市場度嘅。我咁俾啲耐性去。而我幾時會想 take profit 咧？如果去到9蚊咧，其實都升咗10% 噶啦。琴日我都要9蚊到 take profit，然後最高咧去到10蚊。咁我喺9蚊鋪啲啊，9個半鋪啲，10蚊鋪啲，咁就一度上就一度 trim，一路 take profit 咯。但係哇，啲逼出嚟啦，差唔多100萬股頭先個逼嗰度。去到呢段時間咧，其實佢升到去8.4咧，已經幾肯定之前嗰啲低位唔會再落翻去噶啦。嗰個 sellers 都自己知道自己搞錯咗，而家34分，可能你睇一睇個 screen， 哇，點解啲沽飛我頭先7個幾都懟嘅，有啲問題喎，咁就整走個 algo 先，人手吹隻股票。大戶同埋投資銀行嘅操作就係咁樣，所以喺呢個情況我會加咯，再買，佢升到去啲break intraday high，咁就再加啲，但係個 size 就會細過低位嗰啲啦。開始鋪定啲沽盤啦。尋日我一樣做錯咗咧，就係太貪心。當佢由7蚊升到8蚊，升到10蚊，我淨係 take 咗 profit on 一半多啲，咁變咗佢由10跌翻落8嗰時咧，我就有啲驚喎。所以今日我個 plan 咧，就如果我瞓覺之前佢升到10蚊，咁我就唔理啦，就沽晒佢算，咁可以瞓得安安樂樂，唔需要去到2、3點嗰時再起身睇。Fast forward 一下，而家係9點36分，我有時6分鐘啫，8個半啦，而家去到8.7，跟住8.8添啦。我就鋪定啲 offer 喺9蚊附近。喺呢段時間個市場係 OK，唔係話太波動。恒指高開跌咗，跟住而家反彈緊。今日恒指個走勢對呢隻股票嘅走勢個影響唔會大，因為今日隻股票主要係由嗰個 flow 影響去升定跌。嗰啲被逼要沽嘅人同喺市場撈貨嗰啲人，邊個強啲呢？呢個就係一個 supply 同 demand 嘅 battle。我身為一個 trader 就好中意玩呢類型嘅戰爭，因為就靠我嘅技術，我嚟讀嗰個我哋而家面前見到嘅 level 2，我嚟 interpret 究竟邊面強啲，邊面贏緊呢？而家，然後當我哋可以 come up with 一個 conclusion 或者一個夠強嘅 estimation， 邊個強啲呢？就 take action， 係買啊定係沽。然後如果啱呢，就賺錢，如果錯呢，咁就輸錢，就係咁簡單嘅啫。點解今日呢個情況零舍好呢？因為我哋有個 edge 喺度，我哋嘅 edge 就係知道個市場有個人被逼要沽。咁我而家做嘅睇個 level 2呢，係我嚟估佢幾時沽完，幾時要繼續沽，然後 take advantage of 呢個 information 嘅 edge， 我嚟賺錢。同時我又 estimate 呢隻股票嘅 fair price 應該係10至到14，所以當佢跌得太犀利嗰時呢，我又唔係好驚。再加快啲速度先，而家去到5倍速度，我哋而家仲係9點40分咋。開咗市其實得10分鐘，但係個人已經 trade 到好攰。OK， 掃咗第一個 offer 啦，8.7毫幾。OK， 開始到我嘅 target 啦。而家可以開始睇多啲個圖啦。好似喺9蚊嗰度有啲 resistance， 唔知會唔會穿到呢？如果穿到嘅話就好啦，可能應該上到2個2都唔出奇。
但係啲 sellers 都幾強，佢呢個位咧撳得幾狠下，同埋啲 buyers 又唔肯推佢上去。OK， 再 lift 埋我第二個 offer。OK， 上到9蚊以上，我下一個 offer 咧就9個1毫8，之後就9個4毫5啊，9個7毫5。我 average price 係8蚊，所以如果升到去嗰啲位，我今日就賺差唔多20%。跟住我再 fast forward 啦，跳到去我臨瞓之前，唔想再睇啦。其實如果可以嘅話呢，我會 stay up to 4點鐘等佢收市，因為我真係覺得佢係有機會升翻去琴日嘅收市價9個8。而家佢9蚊，有時跌下，有時升下。我覺得係個 patience 嘅問題，俾時間佢呢就會升翻上去。如果可以嘅話，我會擠晒其餘嗰啲喺9個半咁樣，然後就去瞓覺。但係咁好危險，因為呢隻嘢好波動，而我唔一定啱噶嘛。我可以估錯隻股票跌翻落去。如果跌翻落去嘅話，我 set 個 stop loss 喺度 trigger 咗，我突然之間要沽，我剩翻17萬股。你睇下而家啲 bit 有時得幾千蚊、幾千股一格，我突然之間要沽17萬股，有可能要懟成10格，咁樣太危險啦。所以我都係雖然個價未去到我覺得佢今日去到嘅位，但係為咗安全起見，同埋令到我瞓得安樂啲，咁我就臨瞓之前沽多啲啦，剩翻幾萬股咁樣擠喺一個高啲嘅位。我諗擠喺9個6度啦。琴日收9個8，咁我唔好咁太貪心。同時我又 set 一個 stop loss order， 按剩翻嗰個 position 幾萬股嘅啫。然後個 condition 咧就 one cancel other 或者 one cancel all， 即係就算 fill 咗 limit 嗰個 sell 又好，即係9個6嗰個 sell 啦。如果 fill 咗嘅話，就會 cancel 個 stop order。And conversely， 如果 hit 咗個 stop order 嘅話，就會 cancel 我上面個 limit order。咁就避免咗我 overfill 嘅情況。然後呢，我去到收市之前，我諗3點幾就會起身 check 一 check 有冇到 either 嗰邊。如果冇，就人手沽埋剩餘嘅股票去。最尾個 result 就係咁，好彩隻股票生性。嗱，我瞓覺嗰時就12點到啦，嗰時9個2毫5。我瞓咗冇幾耐，去到2點零呢，就升到9個7毫5。我中途喺9個6個半呢，就沽咗。然後去到臨收市呢，我升翻去10蚊，即係同第一日、第二日、第3日嘅收市價其實好相似。第一日收9個7毫7，第二日9個8，跟住今日呢就10個04。而今日嗰個落注碼又係大概200萬，然後賺咗21萬6千，所以賺咗10% 多啲。加埋之前嗰日 total 就賺咗40萬啦。去到跟住嗰日4月4號禮拜一呢，嗰日就冇機會，因為佢開市已經10蚊，跟住跌咗少少去到9個半，然後好快就反彈。當日我覺得佢跌到9個半嗰時就跌得未夠，唔夠平，所以我冇買到，就 skip 咗一日嘅交易。然後去到再跟住嗰日4月6號，因為4月5號係公眾假期，所以跟住嗰日呢就4月6號啦，禮拜3。放完個假之後，開市嗰時又再次 match 低，而家係早上9點19分，仲有1分鐘就開市啦。當時 match 緊9個3嘅，有100萬股。我見佢咁平，咁又擠10萬股落去咯。Buy and open。睇翻之前幾日嘅走勢，個 opening price 同埋 closing price， 呢隻股票又冇突發事件，即係佢嘅估值冇改變過啦。同時喺市場裏邊又 feel 唔到有任何嘅改變。有時基本面上隻股票冇改變過，間公司好好，但係如果市場上有個大嘅買家或者沽家，佢哋影響到隻股票嘅 supply 同埋 demand 嘅話，咁喺短期內佢哋有可能壓低到隻股票。咁而呢個 case 呢，我就 feel 唔到有零舍強嘅 seller 喺個市場度。所以當我再次見到佢 match 得咁低嗰時呢，我就覺得係一個買嘅機會啦。最尾開市價錢係9個3毫9嘅。Once again，呢個係我第3日交易呢隻股票啦。睇下今日嘅走勢點先。同時我係炒緊隻9個39嘅，但係而家唔好留意佢住。我喺第二個 example 度解釋我點樣喺呢隻9個39度 day trade 賺咗9萬蚊。而家睇住587先，準備開市啦。一開始呢就反彈啦，去到9個4，呢個係一個 good sign 嚟嘅。
有可能代表個市場都認同佢開市嘅9個3毫9咧係開錯咗價。唔知點解啲 sellers 連續咁多日咧都係開市嗰時太 aggressive， 懟低佢。咁今日我會睇佢升到幾多呢？至少升翻去琴日收市價錢啦。琴日收10.1，之前嗰日就10.04，咁佢升到10蚊都好正常啫。所以就擺定啲 offer 咧喺10蚊下少少，即係9個9毫7啊，9個9毫8嗰啲。個原因之前解釋過啦，就係我哋買同埋沽股票嗰時咧，就唔會想放喺啲大嘅 round figures 度嘅，避免要同人哋排隊。所以就擠咗9個9毫7或者8啦。同我個 entry point 對比咧，有6個 percent upside。咁 stop loss 會擠邊呢？我入場就9個3毫9。如果 upside 有6個 percent，如果佢跌穿9蚊啊8個9，咁咪走咯。個計劃就係咁啦。然後當市場開咗之後咧，而家交易緊啦。我而家留意緊嘅咧，就係嗰個broker 嗰度有冇呢幾日個大買家出嚟咧？呢幾日個大買家係 China Everbright， 佢每次喺個市場度一出現咧，佢就會好 aggressive 咁掃貨。之前嗰幾日臨收市之前，隻股票咧咪由9個幾升到10蚊以上嘅。我留意到有好幾次係 China Everbright 走出嚟主動掃佢上去嘅，所以呢隻股票喺呢幾日裏面咧，佢就係最大嘅買家。所以而家就留意住個 level 2度啦，睇下 bid side 嗰邊會唔會見到 China Everbright 呢個證券行。如果有咧，然後隻股票個價錢仲未升到10蚊以上咧，我可能會加注添。暫時未見到，不過冇所謂，因為股票走勢唔錯，喺度做緊 high highs 同埋 high lows。我 fast forward 去5倍速度，睇下跟住點先。而家9個半啦，跟住就9個6啦。喺呢段時間我就排咗6萬股喺9個9毫8嗰度準備沽嘅，同時咧我就揾緊機會睇可唔可以加多啲。我唔介意喺9個5毫5再入多啲貨。我買佢嘅原因呢，係因為佢同我嘅 target price 10蚊仲有一段距離，仲有3個幾 percent。而佢睇佢嘅走勢呢，而家係好似突破緊之後咗個高位咁，同埋 so far 嗰個 tape 呢，嗰個 price action 明顯地係強嘅，係好似個市場 realize 咗佢開市個價係錯，開得太低啦。然後而家呢，就好多人衝入嚟買貨啦，因為平啊嘛。所以喺呢段時間呢，我就喺度增加緊個 position 啦。由一開始嘅10萬股，而家去到18萬。跟住再睇下佢走勢啦。9個7毫7 bid side 嗰邊呢，又係厚好多 offer 咧比較 thin， 好多交易喺 uptick 嗰邊做嘅，去到9個8啦。啲 offers 越嚟越薄，每一格呢剩翻幾千股嘅啫。而有時係要隔幾先呢，先至去到下一個 offer。頭先個spike up 就 lift 咗我個 offer 少少啦，沽咗幾千股啦。其餘嗰度仲等緊嘅喺9個9毫8，啲 buyers 好 aggressive 啊！我諗今日一定會 retest 10蚊。睇下先，哇！啲 offers 幾薄。而家仲係早上嘅9點44分。開咗市14分鐘咧，已經有咁大嘅喐動。Day trade 嚟講，最容易賺錢嗰部分時間咧，就係之後早開市嗰頭1個鐘，因為呢段時間我覺得係最大 volatility 啦，最多 mispricing 啦。嚟呢個 case 咁係一個 mispricing。開咗市一段時間之後，當啲股票 stabilize 咗啦，做咗 price discovery， 即係買家同賣家大家 feel 到邊邊強啊，或者做咗 equilibrium 出嚟之後咧。咁佢嗰個波幅就會細咗，令到 day trade 嘅機會又會細咗。所以最重要係留意開市嗰頭2個鐘。話咁快就去到9個9啦。最後嗰一個結果咧就係咁樣，去到10點鐘隻股票就升到10蚊，咁即係去咗我個 target 啦，我就 take 咗 profit。跟住 consolidate 咗一陣，然後我見佢嘅走勢好似想 break out。10個02、10個04，然後最尾10個1啲 offers 俾人掃咗咧，我就覺得佢準備 break out 啦，咁就買翻入去，睇下今日可唔可以升到去10個半甚至11蚊。
由10點去到12點呢，隻股票基本上冇喐過嘅，佢maintain咗喺10至到10個1。我 expect 見到嘅 breakout 呢冇發生到，但係我未放棄。不過我始終要去瞓覺，所以我就 set 定啲 take profit 嘅 order 啦。如果升到10個5啊11蚊呢，我就會沽咗佢啦。但係如果佢跌穿呢一個 range 嘅低位呢，即係9個9，我就會指示輸1-2% 咁走。然後呢兩個 order 呢係 one cancel other 嘅，所以當一邊 execute 咗呢，第二邊呢就會 cancel， 咁就可以 make sure 我唔會 overfill， 唔會沽突。喺香港如果沽突股票嘅話呢，好麻煩嘅，因為咁樣係 naked short selling， 而 naked short selling 呢係一個 criminal 嘅 offence， 有可能要坐監嘅。最尾隻股票嗰日係冇去到我嘅 target， 冇升到10個半啦。但係臨收市嗰時呢，個 buyer 的確又出翻嚟 China Everbright 狂掃，由10蚊掃到10個3。去到收市之前，我就起身睇下我嗰啲沽盤有冇 execute 到，冇嘅話呢，咁我就要人手做啦。而我就喺10至到10個2嗰個位度沽翻啲股票出去。嗰日總共賺咗83000，落注碼大概200萬港幣，所以個回報呢就4個幾%，比起之前嗰幾日係少咗嘅。因為隻股票呢而家都多人睇咗啦，所以個 volatility 又細咗，所以賺錢嗰個幅度呢個機會呢又會少咗。不過唔緊要，喺幾日裏面我已經喺呢隻股票度袋咗50萬。最後 summarize 一下呢個交易，我哋係點解賺到錢呢？第一，因為我哋有個 edge， 知道市場度有個人或者有啲人被逼要沽股票。而因為隻股票個 liquidity 有限，所以當佢哋被逼要沽股票嗰時，就有機會令到隻股票跌到落去一啲唔合理嘅價錢。同時，我哋點知道咩嘢價錢合理，咩唔合理呢？我哋就參考咗佢嘅可以話母公司啦，即係 spin off 出嚟嗰隻股票586，佢 X spin off 除值之後，隻586係跌咗14蚊。所以我哋就喺嗰度 imply 呢隻587呢，大概係值14蚊。就算佢唔係14，打一個字12，再打多個字10蚊，點都同7蚊有一段距離。當我哋有一個信心，一隻股票係有價值，而知道個市場度又知道一啲人係 irrationally 咁樣沽股票，咁樣就可以俾到一個好大嘅 conviction 我哋。當佢跌嗰時呢，就可以買貨，跌得多就再買多啲。咁幾時止蝕呢？你可以 set 定一個 target 俾自己。如果輸多過10%或者輸多過20%，咁就認輸。有啲嘢可能唔妥，或者你頂唔順啦，咁到時就止蝕。因為記住交易，就算我哋 conviction 有幾高，我哋嘅 thesis 有可能係錯嘅，所以點都 set 定一個 limit 俾自己。如果穿咗嘅話，就唔理啦，要放棄。呢個同 catch a falling knife 係好唔同。例如有時啲股票跌得好金，哇！我哋撈底，同呢一個交易呢係非常之唔同。因為當一隻 random 嘅股票跌得好犀利，你見到可能跌咗50%，哇！係咪好抵呢？你又唔知道喎，你唔知個估值係幾多，你又唔知邊個沽緊，咩原因沽緊。可能人哋係有內幕消息，知道間公司嘅生意唔掂，所以跌50%都繼續沽。你唔知道嘅話，以為自己揾到平貨去撈，咁就大鑊啦。因為跌得50%，可能跌得80%。如果依堂明白嘅話，咁將來就可以留意多啲 spin off 出嚟嘅股票啦。睇下第一日上市嗰時有冇啲 force sellers 喺度。如果有呢，就留意多啲，會唔會沽得太犀利呢？會唔會沽過龍呢？如果有嘅話，就可以嘗試用我啱啱解釋嘅 thought process，我嚟做個交易，博佢反彈。